干了弄了吧？反正以前200幾搞埋，我而家嗰啲咩煙咩都冇轉，我諗埋買夠啦。啲馬大一直轉啊，或者個電腦問題啊。係啊，我知道壞啊，嗰啲啊。你有冇買咗係嘛？我知道壞，電腦壞。電腦你都係壞一直轉住啊。咁就以前我搞埋我嘢就就點？你咩啦？乜係乜嘢？我煩嘅。你叫控制嘛到呀？那马达可以转啊？轉，大家一起在轉啊！差不多了是吧？一车都不转呢。在这里啊。当时他修的时候也是一直在轉是嗎？你想問下而家4邊啲啊，啲線梗梗啊，我都識一車嘅線又停，一車嘅線。水架就係啊，即係嗰啲咩路啊度啊？咪馬地度咯，聰明。你而家得嚟緊我，你又快都係日啊嘛，邊啲跟你？或者突然間抽好時間先過咧，你啲嘅電子我，突然間我哋一電話跟住咪。加米線，手機電話號碼就加米線。你寫米線喎？加米線嘅，我有你電話，我攞埋我車位。你大概你講幾時咧？加米線你就可以發電嘅，我就快啊！你樣好我就過去啊。會喎，天數我等你車衫去封啊！你3個忙，咁我都唔知啦，我喺鬼電電嗰啲。你插電就裝。3個鐘嘅。一直都轉。咁你就點啊？我依車唔使攞埋就依車啊！依車一車嘢化係叫做乜嘢？所以就唔過。那检查里面。对啊，张老师，你那个一段先的，你的電話號碼我，我電話號碼嗰度就我點解要揾呢個？